好，我係哈碌情侶 Jenny。咁咧今日我哋呢個咧就係哈碌廚房挑戰，就係 Hello Kitchen Challenge。咁咧今日咧第一個要挑戰嘅咧就係、就係我喺維康，咁我咧喺6.2咧睺個姐姐，即係我望到佢咧，我係咁啱睇到嘅。佢黐呢部嘅時候咧，啱啱好特價。係啦，咁原本咧佢45蚊嘅，哎呀，咁跟住咧佢就就變咗31蚊咯。跟住其實我仲買咗好多嘅，買咗豬肉啦，排骨，豬肉係19，排骨30，300克，兩個都係300克。然後仲買咗魚肉2包，13蚊。咁魚肉好似270g，如果冇記錯嘅話。咁呢啲全部都係佢啱啱好哈利寶嘅時候咧買嘅。咁咧我有望過啦。咁如果佢係暗紅色嗰啲，咁我就唔攞啦。但係我望見好似佢嘅肉質都冇變化，所以我就買咗啦。因為係 Vicky 之前買嘅時候咧，佢話俾我聽，原來個姐姐係6點嗰時咧就會有呢部咁樣黐啦。咁嗰時佢都係咁樣揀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知道咗之後，我就alert咗。咁啊，原來有呢樣嘢嘅喎。咁首先啦，呢個咧就本身咧就23號，不過是但啦，一日啫，應該 OK 冇問題啩。因為本身我諗住話琴日煮嘅，但係 Vicky 咧就話唔好，聽日先。咦，好似有啲暗，校翻光啲先。我仲未係好記得屋企啲燈。好，講翻正題先。今日咧就試完咧，因為我咧買咗呢個無激素添加農場直供無抗認證嘅叫做咩？呢個叫做冇寫嘅啊，冰鮮竹絲雞係啦。咁本身咧就前一晚就 Vicky 拎咗上去解凍啦，擺咗上雪櫃。咁而家咧你睇下，應該望個樣冇乜問題。而家咧就攞嚟煲湯啦。哎呀，又開到。咁首先咧整咗啲羊肚菌先。係我要煲咩湯咧？我真係煲呢個蟲草花螺片圓肉、粟米蘿蔔羊肚菌竹絲雞湯係啦。咁原本其實我冇諗過落蘿蔔同埋粟米，不過 Vicky 叫我落，咁就試下啦。好，首先咧就羊肚菌咧就要浸呢個20分鐘至1個鐘嘅。咁咧佢話溫水浸係效果最好啦。咁但係其實我不嬲我都唔會用溫水。咁佢話就確保菌身完全變腍冇硬就可以啦。咁建議先用流水沖洗表面灰塵啦，浸完之後保留精華嘅學菌水。咁只需過濾泥沙就可以直接煲湯啦。咁我就自己習慣啦，我就浸腍。其實我之前冇浸咁耐嘅，不過死啦！我而家浸咗咁耐咯，因為掛住剪片，好似浸咗個零鐘添。啲味出晒嚟，死一陣間會唔會冇咗嗰陣香味？唔緊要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唔係太放心唔剪開，因為可能我有少少潔癖。咁咧，我就習慣浸腍咗佢之後咧，就其實我覺得幾個字佢已經腍噶啦。不過我見佢話要浸1個鐘咪是但，反正要剪片。咁我浸完啦，我就通常我自己啦，我會剪開佢啦，跟住就捽下去咯。咁
咁當然其實如果你哋想靚啊美觀咧，唔剪係得嘅。咁只需要你其實沖走裡面啲泥沙就可以噶啦。另外咧就處理個雞先啦。咁個雞咧佢就話其實係要出水嘅。好，咁首先咧我哋就將竹絲雞飛水啦，咁大概要3至10分鐘。咁目的咧就係去除油污啦、油脂啦同埋腥味嘅。唔記得咗有裝水。好，好彩。好啦，咁你而家咧就飛水先。咁同埋咧就浸呢個螺片，因為咧其實螺片係要浸。睇下先啊。螺片咧，如果你用高壓煲，你唔浸直接嚟煲咧係 OK 嘅。咁但係咧佢就話建議先飛水去除雜質同腥味啦。咁其實我落埋呢個飛得唔得？先飛螺片，然後就飛雞，應該都得啩？係啦。咁如果浸嘅話咧，就應該係浸熱水啦，浸1至2個鐘。係啦。有啲人係話，如果想更加鮮味咧，係浸過夜嘅。咁我就冇啦，咁所以而家咧就飛水2至3分鐘啦。咁喺等緊佢水滾嘅同時咧，我就有啲問題咧，其實我都想問下大家意見，因為咧其實我都係新手啦，我唔係好知咧。不過而家解凍咗，咁所以佢有啲濕嘅狀態，啱啱攞出嚟嘅時候係乾嘅。係啦。咁其實我想知咧，嗱，唔知咁樣睇得過清唔清晰？咁樣代表發唔發毛咧？即係呢啲螺片有白色物質咧係正常嘅，咁正常嘅鹽霜咧係咁啦。咁然後咧，佢話咧點樣分係鹽霜定發毛咧？就係通常咧青、綠、黑或者深色陰影咧，或者呈現毛茸茸啊、濕黏有明顯菌絲咧，就係發毛啦。咁如果乾爽咧冇黏感咧就正常啦。咁頭先我攞出嚟嘅時候係乾爽嘅。咁然後不過頭先解凍咗，所以就開始出水嘅。咁然後咧，佢話發毛咧會有明顯嘅霉味、刺鼻味、酸臭味或者土腥味嘅。咁我怎聞咧係有，即係正常嘅話咧就係有濃烈嘅海鮮鹹香味啦。咁我頭先聞過係海鮮嗰隻味嚟嘅，暗沉嘅陰影，好似又唔見。即係佢話咧，沾水測試，如果佢嘅鹽霜咧，佢會溶解啦。如果個霉菌就會依然黏附喺上面啦，或者呈現個黏糊狀。如果燈光測試咧，放喺強光下咧，優質乾貨就會晶瑩通透。如果有霉菌嘅滋生咧，裏部就會有暗沉嘅陰影。咁但係佢嗰啲一點點咧，其實我唔係好知係屬於咩嚟。不過 anyway 咧，冇臭味就當佢得啩。蟲草花咧，咁佢就話咧，我上網睇咧，佢就話要浸10分鐘啊。提大家，凡係睇我 Hello Kitchen Challenge、Hello 廚房挑戰嘅所有節目啦，唔係節目，所有影片嘅朋友仔咧，你煮啦，或者你係好大煙，你煮啦，或者你係煲湯之前咧，一定要先諮詢你嘅中醫或者西醫或者兩樣啦，比較安全，諮詢晒全部。咁先諮詢啱唔啱你嘅個人體質，先至去煮或者煲嚟飲，係啦，先至煮嚟食或者煲嚟飲。因為咧，個人嘅體質唔同啦，我啱或者我網上面揾翻嚟嘅食譜未必係適合你嘅，咁所以咧睇咗醫生問咗佢啊，你食得呢個配搭呢個份量，你先好去煮嚟食得，係啦。好，然後咧我要做咩咧？而家
嗱，我出水攞片差唔多啦，咁你揭翻教費事塗到佢啦。攞片可以撈起，好，咁其實我唔知佢有冇內臟，需要清除。我唔識啊，應該冇啊話，我幫買嘅係冇嘢需要清除噶嘛，當係冇啦，希望冇啦，係嘛？應該冇啩，唉唔理啦，都落咗落去啦。冰鮮竹絲雞究竟有冇內臟要清除咧？各位你哋有冇經驗？竹絲雞螺片蟲草花圓肉糯米蘿蔔湯咧，係一款滋陰潤肺、益腎補血嘅家常湯水嘅。咁因為 Vicky 呢排就翻通宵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去煲湯俾佢補下，係。同埋佢翻通宵捱夜咧，應該就個人會燥啲噶嘛，咁所以咧就希望佢可以滋陰潤肺啦，同埋佢有幾聲咳，佢間中都會係咁，所以咧就試一試，睇下啱唔啱佢嚇。咁同埋佢係想飲嘅，我本身我話蒸嚟食唔得咩？佢話想煲湯嚇，咁係啦，咁所以就咁樣咯。咁然後咧，因為佢有幾聲咳啦，所以我就落蟲草花。好，3分鐘過去，反面先，反面去出水。有困難。Oh my god！其實我好驚佢個雞頭，因為我真係未，即係我以前咧係一件件同埋人哋煮啊嘛，咁所以就都未見過呢啲樣，係啦，咁係咯，sorry，I'm sorry，唔好意思。呢個湯嘅重點咧就係結合咗竹絲雞嘅滋補啦，螺片嘅清甜同埋蟲草花嘅抗疲勞嘅功效嘅，咁咧有助咧呢個緩解乾咳啊，因為 Vicky 有乾咳啊，咁增強呢個免疫力嚇。咁做法咧就係首先所有材料洗淨飛水之後咧，慢火煲1至2個鐘啦。咁但係建議其實而家老火湯咧就多嘌呤啦，咁所以咧就唔好煲咁耐咯。我諗1個鐘啦。如果你就咁煲嘅話，我咧就用高壓煲煲啦，因為方便咯，我覺得。咁但係高壓煲煲湯咧，咁其實都會有嘌呤去釋出嘅。咁我 Google 咗之後咧，佢就話有個方法就係你飛水。咁首先你會去除啲血腥啊、雜質啦，螺片都一樣嘅，螺片都係去除雜質嗰啲啦。然後呢個竹絲雞都係啦。咁你飛水3分鐘，其實你斬片飛又得，你咁樣兩邊各3分鐘，我覺得得啦嚇。咁佢就話飛3分鐘咧，就可以將啲嘌呤飛咗出嚟啦，同埋啲血腥啊、雜質啊嗰啲去晒啦。係滋陰補腎、潤肺止咳、益氣養血、明目嘅，同埋首先咧材料咧就係竹絲雞1隻啦，螺片咧，佢話落3、4片，但我落2片，因為我哋一人食1塊啫。蟲草花30至50克，咁我求其攞隻粟米1至2條啦，咁我攞1條咧，因為我哋食唔晒。蘿蔔1條，咁然之後咧，如果你加青蘿蔔嘅話咧，就係加強清熱嘅。蜜棗2至3粒，咁但係我冇蜜棗，所以我唔落啦。瘦肉200克，咁因為我覺得竹絲雞其實我哋2個人食已經食唔晒，所以我就唔落瘦肉。薑片2、3片，陳皮1個，咁我冇攞陳皮。
咁我薑啦，好 OK。咁竹絲雞已經 ready 啦，飛完水啦。咁其實咧，因為佢成隻咧，我估其實唔係全部都飛得晒嘅，咁所以咧有佢。其實我都真係好驚啊！唉，對唔住啊，唔係啊，對唔住啊，唔係我啊，就好驚佢嘅，因為我真係幾驚個雞頭。跟住我要做咩咧？落螺片、蟲草花、圓肉啦，薑片2至3片。咁我除兩啦，因為 Vicky 切好咗啦。我唔夠膽落太多，驚熱氣。蘿蔔咧清熱嘅，咁所以咧燉翻勻都 OK 嘅。咁 Vicky 呢個建議係唔錯啊！你睇下，我為咗煲湯，內心嘅掙扎，其實好驚隻雞。希望你覺得好飲咯。呢個真係要講一講。我琴日咧喺嗰啲叫咩咧？嗰啲菜店啊，原來係有10蚊3份嘅菜啦。咁我見好多人去買，所以我就去揀。係啦，咁2條粟米、2條茄子同埋2嚿金菇咯，10蚊。然後番茄我都買咗10蚊一紮，大家可以俾大家睇。個頭點算呢？個頭剝唔到，唔夠力。唉，果然Vicky好緊要，得唔得呢？OK 喎。咁你個心應該都正常咯。你好都剪咗時間。攰。咁講一講正常嘅做法。正常嘅做法咧就係將呢個螺片咧浸軟佢啦，蟲草花浸10分鐘洗乾淨，然後咧煮竹絲雞嘅時候咧去頭去尾。咁我使唔使去㗎？點解要去頭去尾嘅？唔去得唔得咧？唔知。去皮、去肥膏、斬大件，就洗淨，咁咧就一齊熱上飛水啦，洗淨防味備用。蘿蔔粟米就去皮切大嚿啦。咁然後咧，正常你哋就咁明火嗰啲咧就煲1個至2個鐘啦。然後最尾咧就落杞子煲多10分鐘，加鹽就調味就可以啦。咁我咧就唔加啦，因為我覺得螺片本身都鹹，所以我就唔落啦。咁咧佢就話蟲草花咧就唔建議用熱水浸嘅，以免營養流失。咁呢個湯咧嘅性質係溫和，但係感冒或者身體有熱氣嘅人士咧就應該適量飲用。係啦，咁可能始終雞係咪會燥少少？係啦。咁然後咧水。咦？佢冇講水要落幾多？咁啊，咁我除量。好。睇下先。竹絲雞、粟米、蘿蔔、羊肚菌、蟲草花、粟米鬚。我唔去頭去尾啦。唔去得唔得嘅咧？可以嘅，但係從維生賣相口感角度出發咧，就多數建議去頭去尾。咁點啊？點解去頭去尾咧？就係雞屁股有大量嘅脂肪同淋巴腺，
唔單止會增加湯水嘅油膩感，亦都可能會帶有腥臭異味，影響湯頭清甜。去頭雖然頭部唔影響直接嘅味，但係對於某啲人嚟講會影響湯水嘅整體賣相。係啊，其實好驚個雞頭。雞爪容易藏垢，所以煲煮嘅過程呢，可以割破其他食材，建議剪咗佢嘅嚇。必須去皮添。佢話咧，竹絲雞嘅皮下脂肪較多咧，如果追求清爽唔油膩嘅湯水咧，就建議撕咗個雞皮佢，去除內臟就一定要清空嚇。清空內臟嘅殘餘同血塊啦，如果唔係湯水會變得混濁，就有腥味添。冷水落鑊飛水，哎呀死啦！我係熱水落鑊喎。咁你哋記得冷水落鑊飛水，放入冷水加熱至滾咧，咁樣就可以更有效逼出雜質同埋血水，令到個湯底更加清澈啦。去頭去尾，係啦，即係想咁衞生而唔油膩咧，去頭去尾，去皮斬件先至再入湯煲。我做唔到，我唔可以出去頭去尾，死啦！但係 Vicky 瞓覺點算？差唔多。哇！下邊搞到個案發現場咁嘅頂你。哎呀，好意思講，我應該早啲嗌你起身添嘛。你唔批俾我用嗰個鉸剪批，差啲批到。唔好用鉸剪批啊嘛，白痴！唔食。我都係咁批。冇啊，批咗啲咋，批唔晒。嚇！但唔知咧，我整咗個嘢就好似一個嗰個程度好對。你留俾我整係咁上下噶啦，仲想點啊？唉，好啦好啦，哇！交俾你啦，切個雞。呢度攞菜刀切係嘛？哇！大把菜刀擺完之後，我哋都唔用嘅，好少用。而家咪用咯，啱啦。我用低佢一次，你有錯之後就用嘅咧。你好幾好彩，有我喺度，大把菜刀喺邊？跟住我唔跳。小心，慢慢嚟啊！乜先？大把菜刀嘅。哦，其實我都想要啲酒，我嚟捉果蠅。嗱，你真係捉到嘅咩？佢唔係。佢話咧酒啦，再加呢個洗潔精就得噶咯喎。但係果蠅唔知。揾個嘢裝住，揾呢個蓋得唔得咧？呢個唔穿窿啊嘛嘛。試一試。啊，不如停咗先。先。等佢搞掂咗吧。我順便教埋佢哋點樣除果蠅咯，就一啲酒，再加洗潔精。喺食飯途中教人除果蠅，你都屈機。哎呀，由於時間關係已經落咗。有乜問題？冇問題。咁樣睇我嘅節目，咩你哋乜嘢都學到，啱唔啱先？哦，少少地得啦，環保啊！好啦，可以擺翻上去。喺出邊先。冇啦，等陣打爛。大佬，真係嗌呢聲大佬。阿邊？你攞住把菜刀，有咩事慢慢講。起身嘅話，我點得閒做咁多嘢啊？小心慢慢嚟啊！係啦，我都唔知講咩好，總之就小心。嗱，你掀開嘅時候，你睇住自己隻手啊。都未剪。有冇擺低先？所以咪話你等我 cut 曬，等我整好曬嗰啲嘢先，你先去處理。咁咧，我就唔搞暈啦。跟住擺喺一個角落頭咧，佢話佢會自己飛入去啦，然後咧就會死嘅喎。咁啊，唔使周圍拍啲果蠅，就咁係咯，就咁咯。擺邊？擺電腦台呢係。好開超。應該得㗎嘛？得住啦。幾香啊啲酒，但死啦！擺呢度會唔會惹蟻嘅咧？佢係木嚟㗎嘛，都係冇。唔會，哇！我咁擺邊？
可能我揸到刀入邊。擺邊好？點算？係入邊親親嚟嘅啫。咩？你睇住啊！你攞住把刀。擺角落頭，揾個角落頭落地下擺住先。擺地下，地下都係木嚟嘅喎。唔係擺面咧，係係。最嬲咯，最嬲！誒，都係擺喺呢張最平嘅台度。唔會，咩？唔好過嚟住。哦，小心啊！喂，其實可以攞把鉸剪剪嘅喎，個雞頭或者個啤啤就我諗可以切，但係雞頭應該鉸剪搞掂。可以你唔好攞手咁撥啦，好利嘅新刀。我知啊，冇問題㗎。嚇！你自己咁樣冇問題嘅，洗一洗刀先啊。哇！睇住個煲，因為咧好易彈水，頭先我彈咗幾轉，好靚啊！我頭先影咗裏面咧，哎呀，影張相先。其實咧唔使斬件，總之你切咗個尾啦，同埋嗰個雞腳，同埋嗰個頭就得㗎。因為斬件好似有碎骨，我唔係咁中意。呢啲把刀特別有用，好危險喎！呢把刀都擺翻啲酒水先，費事跌。小心！哇！擺到咁入，即係唔俾我攞。黐線，咁你唔好擺咁出，一陣間跌落嚟咩？咁危險嘅嘢我都做唔出嘅。阿 B，都濕㗎呢度，你死仔！我特登推過啲。大佬啊，我都要擺一擺我先可以。咁你抹乾咗先擺。我睇唔到噶嘛，我。你個碗布都濕㗎喎。碗布梗係濕啦，唔濕係咯，咁你搬過嚟咪有咩問題啫？都係濕。佢可以分開㗎嘛。係咪？好，拎翻個雞出嚟先。喺一個咁重要嘅嚇，梗係搬開晒啲嘢，拎翻隻雞出嚟，唔係點樣剪？我幾驚啱搬，同埋咧，佢話點解要去咗個雞爪佢咧？佢話呢個爪咧煲緊嘅食期間，你咪會撈佢嘅，咁有機會咧刮到個煲啊，同埋刮到其他嘅食材刮破咗，咁所以咧佢話要去雞頭、雞 pat pat 同埋個雞嘅爪啊。即係雞腳，阿 B 係咪斬到？同埋佢話雞腳會有污糟藏喺裏面，所以咧斬到呢度。唔知啊，你中意？通常係點啊？我鬼知你，我正常我嘅錯。我迴避下先，好驚我個雞。唔要㗎啦。係啊，梗係啦。pat pat，你話事咧？我睇埋先。哇！去內臟，係，仲有個內臟要去嘅。去內臟應該冇咗㗎啦。係。咁佢喺佢切雞嘅期間咧，我就俾大家睇下。你睇下，望下。誒，呢個係我自己設計阿 B 入邊，我想問咧。嘅情侶衫。你隻雞要斬到去邊個位置啊？咩意思？雞腳呢個位。冇所謂㗎，即係你呢個留翻定係點啊？定係即係咧唔要啲雞即就係斬埋呢忽啊？咁咪就得個髀食咯。我唔知喎，但係個雞腳你都要食㗎。但係咧，我意思嗰個嗱，你好簡單啫。嗰個雞嗰個腳係咪剪咗佢啊？嗰個指甲，哇，好驚！整指甲啊！好 man 啊，老公你。有冇搞住先？切緊嘢。哦，係嘅。咦，我仲有咩要講咧？就係話雞腳咧，就因為容易藏污糟嘢啦，所以咧就要搞佢，即係最好切咗佢啦。腳湯。好似佢冇攞雞，係啊！佢成日俾雞腳煲湯。知唔知點解啊？我切好晒啲雞腳啊嘛，我有幫手整腳趾甲噶嘛，大佬。啲腳趾甲邊個啫？我啊，我跟住把鉸剪剪㗎。攞住一袋喺度剪。係啊。咁咧係真係喎，我覺得咧膝頭哥痛嘅時候咧，飲同食呢個雞腳咧。係真係飲完或者食完咧，我就冇事。講翻正題，就係我件自己設計嘅情侶 T。咁咧總共咧其實係有3套嘅。咁咧如果
各位粉絲們，當然係 follow 晒我嘅所有 social media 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就集齊3張截圖啦。咁咧，你係估得出邊3套係我設計嘅情侶 T 咧？又或者我本身有喺節目提過嘅話咧，即係我嘅影片提過嘅話咧，集齊3張，你喺我個 social media 是但一個啦。不過其實我驚我睇漏咗留言。如果你喺邊度留言好嘛？YouTube 咯，YouTube 咯，你喺 YouTube 樓下留言啦。如果我真係睇漏咗，你去其他平台度留言。你係去邊度留言穩陣啊 ？Fresh 啊？Fresh 咯，Fresh 容易啲睇我 notice 嗰啲。冇所謂啦，其實你喺 YouTube 留，我覺得如果我真係睇唔到你喺 Fresh 留啦嚇。咁 YouTube 就應該我會係點樣講作準啲嘅，因為咧我哋影片喺 YouTube 度出嘅嚇。咁咧你就留言3張相啦。YouTube 擺唔擺到相㗎 ？YouTube 擺到啩？如果唔得就係 Fresh 啦嚇。係啦。咁咧，你首先你嘅做法就係 follow 晒我哋嘅所有嘅社交平台啦，係咁喺樓下你會睇到噶。咁然後咧，就 like 同 share 我哋呢條影片出去，跟住咧就留言就 cap 低我3張嘅嗰個我設計嘅情侶 T， 齊咗之後咧就會抽獎，抽獎之後咧就會有精美嘅禮品。可能係好嘢嚟㗎。就咁啊！你冇叫我睇份媽咪啊！唔係啊！咩啊？冇內臟啊嘛。跟住咧？而家斬完之後，我使唔使再開多2刀啊？唔使。我而家從中斬開1刀啫喎。唔使咁多碎骨。但係佢嗰啲心肝脾肺腎好似冇搣到㗎喎，佢呢啲算唔算啊？因為佢喺其實喺個邊嗰啲。我唔知喎，有你咪去咗佢咯。總之佢話要去內臟。佢冇內臟啊！佢而家呢個係骨咗個位嚟㗎。咁你話心肝脾肺腎？似係咯。似咪去咗佢咯？我見到好驚啊！你唔好嗌我睇啊嘛！我都唔知點樣分，你都知我對佢冇乜認識。唔知我攞鉸剪扯佢咯，唔使攞菜刀咯。你咁樣叫我都真係唔係好識㗎。攞鉸剪咯，鉸剪啊！冇睇條線。哇！唔好啊，攞鉸剪啊！唔好攞菜刀，睇住。咩嚟㗎呢個？啲膜。而家已經7點，飯都未煮添。好，同家食。我唔知呢個。總之最緊要切咗個雞攞油。啱啱切咗啦，抌咗啦，擺咗喺側邊，所以我就唔係好清楚呢啲咩位嚟。死啦！我都唔知，好驚，望見隻雞卜卜跳。我知我幾鼓起勇氣先至掉咗個嘢落去啊！雞腳你掉㗎？抌翻上去咯。去咗爪未啊？去咗咯。剪晒啲爪啦？係啊。唔係嘅。掛住介紹呢件戰衣。嗰個我設計嘅喎，呢個就係我最中意嘅嗰件啦，因為有我哋嗰張相，係啊，咁同埋有啲字啦。邊隻㗎？仲有我哋呢個2021年6月30號，我哋識嘅日期，唔係，我哋拍拖嘅第一日，吊運。阿 B OK，可以 ready。好，跟住咧就落水。唔係我洗埋啲嘢先，菜都要洗。我攞呢個裝水。咁我其實我都唔知應該落幾多水，咁我就落一煲啊。夠啦。咁樣㗎？夠。咁呢個大概係我諗半煲左右。咁我慢慢落咯，費事彈水。其實都好多喎！喂，你幾勁喎！啱啱就係即係所有材料嘅蓋過面，
但係個雞係冇蓋過佢嘅，留咗一半。啊，俾你睇下我大概係去到呢個位度，跟住咧就可以揀呢個慢燉定係濃湯啊？你話事，你撳下兩個掣，佢哋個時間分別係幾多？睇翻你個時間有冇時間煮咁耐。我煲湯應該係濃湯嘅 soup 啊嘛。唔蘇？咁 soup 咯，佢哋30咯顯示。咁咪等佢自己撈咯。係咯。喺邊啊？咁我啊 OK， 我以為你呢個要轉埋過去。要咩啊？轉埋過去，好耐冇用。唔明。好，撳完掣就乜都唔使理嘅，等佢自己煲。與此嘅同時，我就開始準備煮飯同煮餸。咁等啊 Vicky 洗埋啲嘢，我就開始煮呢個番茄蓉炒茄子同埋呢個係一味餸定係味餸啊？一味番茄蓉炒茄子，即係平時你喺西餐廳咧食嗰個意粉嗰個番茄蓉茄子嘅朋友仔，係啲 friend something like that， 砧板。我仲要講咩啊？夠唔夠啊？仲使唔使煮啲咩啊？你霎咗時間先咧，都唔知搞幾耐。因為呢度其實已經有好多菜，有羊肚菌，有粟米，有蘿蔔。我知。咁番茄蓉煮茄子應該夠咯。你話事啊？你仲有冇肉啊？肉係食雞。食雞咯。係食雞。我諗住整啲醬俾你點。有啲咩咧？朱古力醬、花生醬。我原本話想朱古力醬撈雞嘅，但係佢唔肯。我諗住手撕雞咧，跟住撕啲肉落嚟啦，跟住撈朱古力醬。唔係朱古力醬，係呢個咩啊？呢個啊？榛子醬。榛子醬嚇，然後咧，其實我好多汁都可以整嘅喎，我可以整茄汁啦，可以整榛子醬啦，可以整花生醬啦，可以整呢個 wasabi 俾你點。其實我可以樣樣醬都整啲俾你嘅。有心啊，心靈，真係心靈。不過咁樣又好似太多呵，咁我一於咧就整呢個榛子醬啦，跟住再整呢個花生醬整嘅汁，係啊，花生醬整嘅汁，平時打邊爐嘅時候我會整嘅，咁點肉係 OK 嘅，係。咁如果你想清清地咧，就咁麻油豉油撈嗰啲撕落嚟嘅雞肉咧，咁係最 basic 嘅手撕雞。咁定係你想清就咁食？煲完湯就咁食算啦，唔使搞咁多嘢。方便嚟啫嘛，大佬。你而家你撕完手撕雞。唔想就咁食。咁我唔撕咯，咁我淨係整個醬俾你點啊？係，因為我就咁食，我唔慣咁清嘅，大佬。幾時啊？嚇！好，咁而家咧就煲飯同埋整呢個。嚇！飯都未煲。咩啊？邊個位啫？咦？你幫我洗埋呢個煲啊！算啦算啦，我洗啦，你瞓覺。唔得閒。好，煲飯。煲好易洗啫，冇乜嘢。呢度我只不過要幫你搞一搞。老公最好嘅。煲其實好快嘅洗，因為你啲易潔喎。太好啦！幾時都話老公係全世界最好嘅老公，最好嘅男人。食幾多啊，老公？咩啊？一咪夠咯，乜零啦？你呢排都咁大食，食乜零啦？你講邊個大食？阿 B， 阿 B， 你唔係大食，你胃口好咗好多。你自己睇係咪？你支牌係咪係咁？我都係以乜領啫，我俾大部分。但係我哋有成碌粟米同埋啲成條蘿蔔喎。但係你一乜同埋半乜，你煮落去時間差唔多。你啲啊越多。但係我驚食唔晒啲餸喎，仲有咁多餸。可以聽日食㗎嘛？即係你想煲乜半？乜得多少少啫，唔係佢哋煲乜半啊？乜領到？多少少。乜領啦？咁樣咯。呢個係一乜嚟嘅。一乜多少少。唉，你話事。因為真係好多蘿蔔，
因為其實我唔係太想整咁多嘢，浪費啊嘛。你第二日食又冇咁新鮮，係咪先？哎呀，唔係喎，其實啲菜使唔使煮埋佢先？但我又想煮茄子。不如你睇下部機你呢啲菜咧。聽日先食。仲有啊，老公你洗咗啦個煲。未啦。哦。我抌咗啲嘢先整到㗎。口對住呢度。係啊係啊，其實我都驚。唔係應該。不過我唔知點樣搞，你睇住對牙唔好控埋佢啊！喺度啊嘛。我知啊，驚你又唔記得啊！呢啲你真係。阿先，你唔煮嘢食住㗎啦係嘛？我煮咗我切嘢。呢個要擺開先，要擺面。啊，咁你個煲向嗰度我切嘢，佢咪出咪哇！整到咩嚟㗎？呢個但呢個就蘿蔔水我唔咯。知點往我呢度切嘢，係啊，煲翻開所有嘢先咯。仲諗住拍到我切嘢嘅樣。首先你咁樣切個電睇插頭對住水源。咁啊係。嗱，我諗住將呢嚿嘢全部拎開呢邊，跟住個飯。咁咪拍唔到我切嘢。唔係你點切啊？切嘢嘅鏡頭都緊要噶嘛，等睇住隻手啊，佢會出蒸氣㗎。佢呢邊啊嘛。係咪未必咯？你個唔好為咗拍嘢整到隻手。專心啲。你擺隻手喺嗰個出氣孔啊！出喺呢度啊我點專心啊！我隻手咪咯，呢度啊。你黐線啦！佢一出好唔好多，咁多嘢好熱㗎。佢話吃。你唔好咁樣啦。另外你包揸菜刀嘅。點解轉三米？係啊，揸菜刀嘅情況實在太。你唔得啊！你另一邊唔好咁樣擺黐線，唔好你揸菜刀實在太危險啦，唔係咁樣揸嘅。嚇咩？咁啊嘛。唔係咁樣揸㗎。你揸到條尾咧，冇發力，放低揸你一次。睇到冇？今次咁樣啊嘛，揸實，點樣揈都唔驚。哦係啊！你咁樣揈嚟揈去。哦，你令我醒起我之前嗰個恐怖嘅嘢。點解佢響嘅？開始啦係嘛？係啊，之前冇咩啊？部機係咪開始啊？係咪夠時間啦？佢就溫緊啊嘛，圓圈。而家 P030咯。而家唔正式有時間啦，有時間出現啊嘛，有1分鐘出現啊嘛。咁咪即係表示開始咯。哦。因為就話係 preheat 緊佢入邊嗰個內部情況溫緊啊嘛。識唔識㗎？你隻手咁樣擺嘅。但係咁樣點樣切到咁長嘅嘢？阿 B，不如我幫你切啦，你拍我啦。把刀放低。既然你咁講，咁我都唔拒絕嘅。放低啦，快啲啦。嗱，我又叫你瞓覺㗎。切一個茄子啫，有幾難？仲有蒜頭。咩啊？同埋番茄。蒜頭呢啲就切好咗，呢兩嚿唔要㗎啦。要㗎。咁呢個都係就開邊入啊？即係平時食茄子咪一條條嘅。你點樣一條條啊？你先你想話我知？即係平時你食嘅茄子咪一細點樣講啊？一粒粒嗰啲啊？食開茄子嗰啲一條條。係咪呢度開再斬？是但係啦。睇手啊！哇！我切得咁快，哇！你又話唔可以咁樣擺手指嘅。冇。你呢個淨話咁樣啫嘛，你咁樣呢度中間，係咪啊？咦？你切得咁快？OK 啦。我睇手指啊！OK 啊，大佬，梗係冇問題啦。你又話要屈住佢？使乜屈住咁樣頂住佢啫嘛？我咪咁薄啊嘛。唔知。搞掂啦。你俾個餐具我擺住佢。下面攞個兜上嚟啊！未洗㗎。唔驚㗎。要洗潔精㗎喎。係咩？阿 B 正話喺度洗緊洗潔精，你同我講話唔洗。我唔知啊。搞掂啦，已經。哦，犀利，厲害。完美嘅男人。你叫我完美嘅女人。哈哈哈哈，係啊。好，完成。請問點處理？裝起佢，仲有蒜肉同番茄。點我諗起一啲唔好嘅嘢。咩啊？點解？
我俾處理㗎啦嘛。哦，好啦。蒜蓉使唔使幫你處理？我對蒜蓉處理得好有一手，都係慢慢磨翻10零分鐘就 O K。算啦，你瞓覺啦，你。番茄你想點依切？家7:3，快啲瞓覺啦。番茄你想點切？我整啦，我整。哦，咁完咗先，你冇。開始煮呢、個茄子燜番茄蓉炒茄子啦。咁咧細妹食過係好中意食嘅，咁大家不妨試一試啦。首先咧，好似我冇煮過俾你食咩？我冇印象。係咪㗎？我唔記得。你自己講就係啱妹好中意食，阿媽都 OK。我咧隻字不提。我唔記得我有冇煮過俾你食啊。咁我依家咪煮俾你食咯。你成日唔過嚟啫喎。冇食過嚟㗎。邊有？你睇小心煮嗰個雞。好，首先咧，太耐冇煮，其實我都唔好記得點煮。應該整咗茄子先嘅。兩邊啦，嗰邊就整番茄蓉，快啲啊，好唔好？因為而家都7點半。係咯，兩邊同步咯，應該要分開煮嘅，咁係咯。咁咧就分開煮啦，咁然之後先至撈埋一齊。係啊，應該係咁。哎呀，快啲着褸！哎呀，好驚佢啲煙。唔驚啊！點解？速度，去到11分鐘先搞掂。有咩嘅話知？佢唔會無啦啦飆煙嘅咩？之前會嘅。唔會，你總之佢9分之後咧，你就真係焗着擺嘅。呢度口咁熱，跌啲油出嚟。但係佢又唔係呢邊 exactly 對住呢度，要斜嘅喎。唔識轉。好好似彈入。嗰個唔記得教。好。咁跟住咧，落埋嗰個。係啦，然後擺翻個油上去先。加入特別，點解你咁樣擺落咁密？我要落蒜頭啦，唔係落咗番茄落嗰個先。落咗蒜，你要調。哎呀，唔好跳！係我冇問題嘅。掟落去。我有多年嘅煮嘢食經驗。我係冇問題嘅。煮一個上方嘅鑊鏟。咦係喎。係喎，唔記得咗用鑊鏟啫。落蒜頭。咦冇咗爸爸聲，哎呀較細咗個火，因為頭先驚佢扮油，可以較翻大啦。冇咗聲音添。好香嘅啫，我聞到。聞到咩？啲湯啊？聞到油嘅味道。哦。咁咧，番茄咧要炒一炒啦，茄子咧就都要煎咗兩邊咧，咁先會好食嘅。如果番茄就咁落水去煮咧，我自己就爭飲啲啦，覺得。有啲健康嘅就崇尚就咁煲個湯啦，但我覺得番茄係炒一炒香啲，嗰陣味係唔同。係。咁然後蒜頭咧就都係爆一爆啦，咁就可以落茄子，費事唔使等到佢甘香先至落茄子，因為咧佢好易燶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哎呀我調轉咗次序，我以前係咧茄子煎咗兩邊咧先至落蒜蓉，因為蒜蓉易燶。哈哈哈！太耐冇煮啦。但我要攞個油落嚟。點解又攞油嘅？因為佢茄子好吸油。
乾。嗱，咁你見到咧番茄蓉煎下咧，佢已經開始想溶咁樣。咁其實如果最好食嚟講咧，係完全唔落油啦，較細火啦，佢會慢慢變溶。但係咁樣有個風險就係熱氣，所以就落啲水，落啲水，但係自己煲啦，落啲鹽添。茄子有個紅燒茄子嘅做法，不過咧而家暫時未有鑊蓋。遲下換咗煲之後咧，有鑊蓋嘅時候咧，就整俾大家睇。有鑊氣。應該唔會溶啩？哎呀，未搞細火喎嗰個。番茄咧就落咗少少水啦，落咗鹽啦，咁你咧就較細火，等佢自己煮溶啦。你中意嘅話，你篤下去都得嘅。咁茄子通常你聽到嚓嚓聲咧，就係有微焦或者要落油嘅息路嚟嘅。茄子一樣啦，如果你唔煎咗兩邊咧，又或者唔炒下去咧，咁佢個味我覺得係唔好食。聽到啲喳喳聲咧，其實佢咧就代表佢個面乾，你就要兜下去咯。如果唔係，佢就會燶㗎。好，落完油咁你就反面啦，煎另一邊咁樣。係，等我有煲過嘅時候，我就會教大家整紅燒茄子，係超級好食。仲有一個就係黃金炒茄子，就係用鹹蛋黃去煮。我阿妹中意食到飽。呢個我唔夠膽肯定。哎呀，要落薑，唔記得咗落薑添。咦，好似冇乜聲喎，較大少少先。個番茄就可以睇睇啦。咦，你仲唔快啲去瞓覺？我差唔多煮完啦，你唔瞓冇得瞓，快啲瞓啦！嗱，咁煮到咁上下咧，其實佢啲番茄開始溶啦，咁跟住你就咁樣篤碎佢咯。我唔透露嘅咁多，大家留意我遲啲嘅影片啦。嚟，大概茄子煎咗兩邊之後咧，咁就可以落水啦，因為費事熱氣。就落少少好啦。一般嚟講咧，你如果從頭到尾你都唔落水咧，係最好食嘅。但係要落好多油，因為茄子真係好吸油。你見唔見到啊？係超級靚咯！我煮到個番茄肉，無論你係炒茄子啦，或者你煮意粉啦、通粉啦，都超好食。呢隻碟喎，帶隻碟嚟俾我擺喺爐擺刀。你掛得嘅咧嗰個。我嚇死！點解見到有個人嘅餘光嘅咧？個人。哇！原來你除眼鏡，心血少啲都俾佢嚇死。咁落完水之後啦。煮熟佢，然後咧，你想好食啲咧，就收汁，等啲水乾晒咧，再撈嗰個番茄肉。好，咁啦，咁咧落咗個茄蓉啦，有落鹽去調味嘅，然後咧就可以撈翻勻佢啦。
冇錯，又係我瞓醒啦。好，睇一睇我哋努力合作嘅成果係咩啦？係。準備而家解凍完畢㗎啦，咁啊煲。Peter，我有個問題。咩？隻雞離水熟未嘅呢個雞肉？咁大煲熟㗎啦，係嘛？佢冇浸上去喎。佢冇隻雞唔喺個湯。有啲尷尬喎呢個問題。應該熟㗎啦，咁多蒸汽仲唔熟，成30分鐘。唔緊要，哇！好啊，攞隻筷子試下先，安全少少。係，攞隻筷子試下，跟唔跟得落咪知咯。應該熟啊！呢排就嘈緊加緊重量自己。佢話想我肥啲喎，但係咧肥啲之後又同阿咩話我肥㗎嘛。你今朝講我咩你至知咧？肥，勁過分。好啦，咁我整咗呢個番茄同炒茄子啦。咁為咗賣相靚少少，我決定加咗啲武林秘笈。誒喺邊？加唔加好啊？你就紫菜咯，睇知。有啲咩武林秘笈啫？上面得一支秘笈啫嘛，一支秘笈走天啦。梗係啦，即係當堂咧靚仔咗嘅會。夠啦，不過太多我都芝麻太多啊。完美 ，excellent。OK，開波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我整嘅番茄蓉回茄子啦。好，試食時間，咁咧榛子醬撈麵俾你食㗎。聽唔聽到啊？越嚟越過分啊！榛子醬咪榛子醬咯，仲要士多啤梨朱古力醬榛子，哇乜料嘢？係士多啤梨生嗰啲就咁食嗰啲。點我？如果你唔去皮咧，就會有咁多油嘅。咁你自己考慮你去唔去皮啦嚇。唔去。有冇雞味？好似羊肚菌咧？係喎，仲有個羊肚菌真係重點你冇喎。乜羊肚菌上嚟？我唔知啊，我隨便忽咋。唔見喎，好似。你睇下揾咯。我其實入邊啲咩料我真係唔係好清楚。點啊？你影相冇影羊肚菌啊？我攞咗咁多羊肚菌，你喂咁大條都唔筆上嚟，點啊？係咪？唉，嗱呢啲我食嘅，你再筆。我落咗10條，呢人可以5條。喂頂，即刻靚幾多？仲點解羊肚菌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唔明啊！啱我會查咗啦咩？我覺得個羊肚菌可以補腦。好好味喎個湯，唔使健落脾益胃補虛益氣，啱你。健脾和胃適量啊！但係咧唔可以搭配一啲高咩油酸，即係好似配子啊、番茄，仲有點解唔可以落凍番茄？仲有刁民傷害。唔係佢話係禁忌啫，唔知點解喎。你問下點解？成日好似睇過你唔記得咗。為何羊肚菌不能與番茄一齊食？好似特登查完之後，我好似睇咗嘅，但係我唔記得咗。其實冇意思嘅 B。我真係個丹寧，佢話羊肚菌同埋番茄其實冇明確嘅食物相克或者產生毒素嘅禁忌。嗱，呢個係 AI 講嘅。佢話咧，只不過坊間話羊肚菌唔可以同呢啲咩高油酸，即係單寧嘅嘢一齊食咧，就係因為影響吸收。因為番茄入邊含有一定嘅單寧，如果羊肚菌同埋大量高單寧嘅食物咧，即係好似未熟嘅配啊、濃茶一齊食咧，可能會產生呢個蛋白質結合不溶性嘅沉澱物，影響蛋白質嘅吸收啫。咁口感問題啦，可能羊肚菌本身有鮮味，同酸性較強嘅番茄同食咧，可能掩飾咗獨特嘅菇類嘅鮮味咯。
咁佢話腸胃敏感者啦，touch wood 啦，番茄就微寒，咁含有肌酸。咁對於胃部嘅敏者或者胃酸過多空腹食用者咧，可能刺激分泌過多嘅胃酸，咁就導致胃脹或者唔適啦。咁但係佢話咧都有個包底嘅，食用適量嘅番茄同埋炒羊肚菌咧，或者番茄羊肚湯咧，都係安全嘅。極端喺未煮熟嘅情況下先危險啫，咁大部分都 OK。後邊你擺落隻碗度啊嘛。咁咪冇講好味啦。好好飲。時候竹絲雞啊，重點啊呢個竹絲雞。阿 B 隻雞髀可以留翻俾我。有，佢一人一隻。我食呢隻。買嘢啊！嗰隻我都食。唔可以，阿 B 唔可以食咁多，我守護你健康。我守護你健康。我守護你健康，你有守護我健康咩？你話 search 完之後，羊肚菌同番茄已經衰完之後呆咗，真唔理咁轉嘅。矮瓜茄子，唔記得咗。你有咩記得嘅？個竹絲雞幾有雞味。唔該你。唔通竹絲雞有龍蝦味咩？咁點啊？要點講啊？竹絲雞有竹絲雞味。竹絲係咩味？整大嗰隻眼。嚇！小心啲，好似好韌咁喎 B 條。唔係啊，因為咧個下比較短。哦，用手咯。扯到啦 B，再扯。嚟。好味。點講咧？有菇芹嘅香味，螺片嘅清甜，咁蘿蔔同粟米啲甜味咧都入去嘅，原肉都有幫助嘅。加上佢個雞味重，所以煲出嚟咧好好飲。係，我想試下先。個 B， 佢最重點嗰個好似唔記得咗處啲咩？佢話試醬嘅，雲章。試咗個茄子先。你話試啦。一層一層嚟啊嘛，呢個濃味啲咯。好啊，咁試一個原味嘅。我覺得 OK 好味嘅，咁咧，但係比起我以前咧係淡啲嘅，因為咧以前我會用甜豉油炒咗啲茄子，先再撈番茄蓉咧，咁啊濃味啲我就好中意食。但係因為你想我食清淡啲咧，我就冇落鹽同埋豉油喺個茄子度，番茄蓉我就有落鹽。你都可以落嘅，只不過唔好落咁多啫，因為你有番茄蓉我有落鹽，咁你睇下你大家試完咧好唔好食啊？因為你有時你真係落得癲量係落癲量，佢唔係落巨量，係癲量。我就覺得番茄蓉煮茄子咧係好食。你要揀一嚿包滿番茄蓉，然後連埋蒜頭食，好味。好，到最後咧就試一試個醬點樣點咧？揾到個肉，有粟米酥㗎，試下。好，呢個榛子醬竹絲雞，好好味，我好中意食。即係咪試埋你另一個雲醬？仲要可以我哋啲醬嚟撈飯添，一直就想做呢個榛子醬炒飯或者榛子醬撈飯，仲唔係暗黑料理？好好食。你如果 OK 嘅話，你可以真係試一試。
然後就試下呢個花生醬。混醬咯。其實呢個係咪真類似咩咧？花生醬打邊爐最成都嗯好香，香咋，唔係好食啊！好食。其實咧，你真係咧，如果我本身我話整手撕雞咧，煲完啲湯咧，撕晒落嚟之後咧，攞呢個醬撈咧，超正。好，到俾騎士啊！終於到我食啦，多試下先個湯。個湯清清地，食到係有粟米嘅味道、蘿蔔嘅味道，有冇落薑？應該都有落薑。我食到好似好多薑嘅味道 OK。咁我哋就個果片你食翻自己個，快啲發我㗎。然後上面唔係呢塊都係我嘅，試下少少啫嘛。你食高分咪得？咁我哋我夾俾你，我夾俾我哋唔你。好理佢住。咁我哋食咗個菌先，食咗個你食羊嬲嬲肚菌先。豬。嚟睇下呢本塊幾厚。流㗎啦。個菌都我不信你。首先我好似真係好似冇乜食過羊肚菌，所以咧我俾唔到評價俾大家。佢就係有菌類嘅觸覺口感，但係你話好唔好食我又唔知點樣講。好，咁啊試下個螺片先。你下個螺片，成塊面咁大。佢個煲 OK 喎，佢短短半個鐘，但係佢都夠腍腍地都 OK。係啊，呢個就係用提煉寶嘅好處。正，個湯好飲嘅。我借住嚿雞粒嚟食下先。你可以成塊似㗎。哇！佢個雞好滑。夾個雞髀，呢啲夾緊我嗰個雞髀。雞髀呢個啊？哦，咁你呢哇！個咩？好滑，呢個咪前面身咯，雞翼咯，咁你雞翼。食呢個？我而家攞啲肉出嚟試佢。成嚿咬先爽啊！唔啦。哇！佢個雞真係滑，好 OK 喎。係啊，咪話咯。記住係連埋雞皮。點解唞大氣啫？咁黑嘅料理。點多啲先好食啊！可以攞嚟撈飯。我要認真講一講，未食到最入之前咧，輕微點一點佢咧，個味幾得意嘅 OK 嘅。但係食完之後係咁，淨係俾個榛子醬咧搶晒所有味道。我要咁樣講，我要好宏觀咁樣講。咁好好食？冇特別。嗱，呢個我欣賞啦，呢個真係 OK 嘅，因為呢個咧其實等於好似我知啦，呢個似咩啊？你呢個醬咧阿 B，你呢個似冇問題。呢個醬似雞絲滑粉皮個醬，係啊係啊。係啊，食落去 OK 嘅呢個，所以 OK。我會強烈推介呢個榛子醬咧，只可以喺入口嘅時候咧，嗰3秒至2秒咧食到嗰個味，但後面之後就俾榛子醬搶晒所有味，所以就唔係咁 OK 嘅。你不啲嚟撈飯？仲要噴埋嚟撈飯添，哇！暗黑料理開始已經搶佔呢個主題，開始有啲甜。我好中意食。阿 B 因為你成日試甜，你好甜。你不咁少醬。夠啦。我少醬點可以夠味？又係俾榛子醬騎劫咗個味道，只不過我食飯嘅時候加落榛子係啲怪怪地，所以我係個人係唔中意係啖咩嘅。我好中意食。我係中意花生醬好多啲。好，咁我哋再試一試埋阿 B 最緊要呢個係咩啊？茄子醬炆呢個。你試下不呢嚿多番茄蓉包住嘅茄子。多呢嚿。係嘛？你試個原味冇啲粒粒。OK，個口感都 OK，幾得意嘅，幾好食嘅，我覺得都冇問題。咁我覺得原味啊呢個。OK 啊，都幾好食。只需要唔好加埋榛子醬咧，係 OK。榛子醬喺呢度咧，簡直破壞晒所有。因為佢個味太搶啊！你食咗頭一啖都 OK，之後咧佢搶晒所有味，你根本食唔到啲咩。好評分時間，今集我哋嘅挑戰成唔成功？成功。我都覺得成功嘅，我都覺得個湯好飲。個湯好飲。90幾分到啦，然後茄子就大概80幾啦。咁啊，但係咧
嗰兩個醬咧，我個人認為我淨係中意花生醬嗰個嘅啫，榛子醬嗰個咧就其實千祈唔好試。我就兩隻醬都 OK 嘅。咁然後今集嘅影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對我哋嘅影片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 follow 我哋 IG、Facebook 同埋 YouTube。有問題或者有菜式上嚟挑戰嘅咧，就可以喺片下面留言。咁我哋會盡量解答同挑戰㗎啦。咁我哋下集見咧，拜拜。拜拜，約定約定你。你。